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下咧WiFi 啦。咁WiFi 咧，我之前都講過咧，WiFi 咧就有幾種方式咧去 connect 你個 WiFi，跟住就之後咧睇下你個 WiFi 咧 O 唔 OK 嘅。咁啲人咧有時都諗緊就話，我係個屋企 WiFi 點會唔安全啦？點會唔知道幾快啊？咁咧我今日咧就想教你咧，而家咧就唔係話你間屋企唔即係啲 WiFi 唔快，係有時咧有啲死角啊，有啲死點咧係完全係根本係收唔到 connection 嘅，因為你有時咧佢嗰啲 signal 咧去唔到嗰個 corner 位，或者去唔到呢個 corner 位。咁咧，如果你無啦啦擺個電腦喺嗰度嘅話咧，根本係唔會收到任何信號嘅。咁呢樣嘢咧，你要去 check，你要去睇一睇嘅。even 到你個 WiFi 寫住係 WiFi 6度嘅話咧，有時真係有個地方咧係收唔到信號嘅話咧，你係冇用嘅。所以變咗咧，今日咧我就會教你點樣去睇啦，同埋咧。你有時去 public WiFi， 有時你去 public WiFi 嘅話咧，你都要睇一睇清楚咧，你個 public WiFi 安唔安全？如果你唔安全嘅話咧，就最好唔好去搞你啲銀行嘢啊，唔好搞你啲即係政府嘅嘢啊，因為你都明知唔安全嘅話，仲要搞嚟做乜嘢咧？但係如果你唔做呢一 part 嘅話，你點睇得到呢個其實安唔安全咧？咁我今日就會教你嘅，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呢個 channel 咧一定會幫到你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嘅，有三星啦，有蘋果啦。乜都得嘅 ，OK？ 咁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去設定先啦。咁去到設定之後嘅話咧，我哋就去連接。咁咧我哋就要揾個 WiFi。咁其實咧個個人咧都知道點樣去揾 WiFi 嘅，好多方法點樣去揾 WiFi。咁咧我哋目的咧就要去到呢一 part 嘅。去到你呢 part 之後嘅話咧，你撳3點就去智慧 WiFi。去到智慧 WiFi 之後嘅話咧，我哋乜嘢都唔好理。去到下邊你見到一個 lab 嘅。點樣咧？呢個 lab 咧，你最緊要咧就係咁撳呢個 lab，撳下，撳呢個嘅智慧 WiFi， 撳咗呢個智慧 WiFi 之後嘅話咧，你會自動咧就見到一個叫做 lab 嘅。咁我哋就入去個 lab 裏邊，咁呢度就全部英文啦，就唔好理啦。我哋最要理乜嘢咧？就係理呢個啦 ，unsecure，OK？ 記住一個 unsecure。你撳咗入去之後嘅話咧，記住呢度全部嘅 WiFi 咧。都係唔安全嘅。總之，你見到呢度全部 WiFi 係唔安全，明唔明白？如果你係話，香港機場都唔安全，冇錯。你見到乜嘢 WiFi 喺呢度嘅話咧，一定唔安全嘅。記住呢樣嘢，唔好問，因為咧佢係話俾你聽唔安全就唔安全噶啦。咁咧你要知道咧，每一次你去到呢啲咁嘅 WiFi 嘅話咧，我有個解決方式俾你，咁我啱先講嘅，咁記住咯，呢個係出邊 ，OK？ 你用人哋嘅 WiFi 就有咁嘅問題 ，OK？ 咁咧就之後咧去到最下邊咧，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Home Inspection WiFi 嘅 ，OK？ 即係咧係 inspect 你個 WiFi。邊個地方有信好啲嘅信號，邊啲地方咧冇乜信號，咁你就唔好擺你個電話喺嗰度啦，你唔好擺個 sofa 喺嗰度坐喺度用 WiFi， 因為係冇乜信號嘅 ，OK？ 尤其是如果你啲屋企大嘅話咧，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嘅。咁我哋入去之後咧，咁我哋撳個 start 啦，去翻你嗰個 WiFi 啦，撳個 next 啦，撳個 next 啦，撳個 start， 咁咧你係可以拎住呢個電話啦，周圍走。OK， 譬如話我去後邊，咁我咪周圍走咯。咁咧我咪可以 check 一 check， 咦嗰個 bar 嗰個 chart， 嗱呢啲就開始你見到個信號開始跌啦，見唔見到？咁咧因為咧我而家企嗰個地方咧，可能嗰個信號麻麻地。就係咁嘅意思嘅 ，OK？ 但係你見到上邊咧個 WiFi 6都係叫做 WiFi 6嘅，咁咧其實喺下邊咧已經都話明俾你聽咧，如果你係負19啦，負20嘅話咧係最好啦。如果你係負50至到80咁樣嘅話咧，咁你就要睇住啦。OK， 咁你見到咧係5G 嘅，所以變咗咧，你咪可以用呢個電話周圍去走一走，咁啊睇下你個 WiFi 點樣樣啦。OK， 咁你做完之後咧，你撳個登字，咁咧就你早已有個結果啦。OK， 咁我哋去翻第一個題目先啦。如果呢個 WiFi 係 unsecure 嘅，點算咧？咁咧其實咧你係可以去一個地方咧叫做安全 WiFi。OK， 你會見到呢個叫做安全 WiFi。咁我撳實佢之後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呢個就安全 WiFi。三星咧就會俾你一個免費嘅1G每一個月啊，可以做一個安全嘅 WiFi。所以如果你真係做銀行啲嘢啦，喺出邊
但係你知道嗰個 WiFi 係唔得嘅，你要點樣做咧？你要開咗佢，跟住就之後咧，佢就會幫你保護你噶啦，就咁簡單嘅。咁咧，所以變咗咧，你係可以做自動保護啦，你係可以用你自己方式去做保護。我就建議咧，啲人咧就唔好做自動保護，冇開呢個掣，就開翻。你要開嘅話就開咗佢。如果你揾唔到嘅話咧，記住喺個 setting 嗰度開翻呢個保護 WiFi、安全 WiFi，咁咪搞掂噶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安全 WiFi。如果你個 WiFi 係唔安全嘅 ，OK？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記住撳鐘仔啦，同埋 share 俾啲人睇，因為呢個咧其實係好重要嘅，OK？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